大家好，今日咧我哋請到星期一夜晚咧牽涉咗喺大台風波嘅鄭先生嚟到同我哋做呢個訪問嘅。鄭先生可唔可以講解一下星期日嘅晚上你牽涉嘅大台風波嘅事發經過咧？首先咧，我哋要講咧就係同上兩個禮拜五所謂拆大台嗰個行動咧係即係兩回事啦。咁星期一嗰個係我去到大台，原本係諗住排隊上台發言5分鐘咁樣，但係當我去到嘅時候咧，發覺原來有一班人係好不滿大台關於喺星期日升級行動嗰陣所嗰晚所作嘅行為啦，所以咧佢哋係亦都係唔係一朝一夕嘅事，咁所以星期一佢哋係有啲行動想做嘅，咁所以星期一嘅嗰一個大台風波咧，就唔係之前預先策劃啊，或者係有組織咁做嘅，係真係咁啱原來有一班叫做理念相同嘅人一齊去到大台嗰度想做啲嘢咁樣。咁我原本就諗住上台講5分鐘發言嘅啫。咁我上到台嘅時候，我講咗幾句之後咧，咁下面就已經有人想搬走啲鐵馬啦。咁我想叫停都控制唔到。咁於是咧亦都我都冇打算繼續去講我嗰一篇演講嘅內容。咁我就轉為用另一個方法，就係話我會喺大台嗰度一路企落去，希望商學可以有人上嚟公開咁樣同我哋對話。咁我中間亦都有講到就係如果因為台下有好多人就嗌我可恥啊，叫我落台。咁我亦都有提到一個問題，就係如果你咁想我落台咧，係淨係喺台下嗌口號叫我可恥，係冇用嘅，係要有實質嘅行動。咁最後咧係有一位女士咧係趁我喺大台踎低嘅時候咧，就想搶我支咪。咁我由於我堅持揸住支咪唔放，咁就失咗平衡，就俾佢拉咗落台。我右手踭受咗少少傷，不過都係皮外傷。我亦都冇打算追究。反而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好好嘅例子。佢話俾香港人聽，如果你真係想梁振英落台嘅話，你要有實質行動。我係唔會譴責嗰位女士嘅，反而我會好欣賞佢嘅勇武。我希望佢對佢嘅勇武唔係淨係用喺同路人身上，而係會用喺一個專權嘅政府身上。當佢見到警察要嚟非法拘捕我哋嘅示威者嘅時候，佢會好勇武咁上前去救翻我哋嘅示威者，救翻我哋嘅戰友。對梁振英亦都可以再作出一啲實質嘅行動，去令到佢落台，而唔係喺金鐘度繼續和理非非落去。係咁，鄭先生想問多一樣嘢，就係頭先鄭先生你話星期一個大台風波裏面咧，除咗鄭先生之外咧，仲有其他例如鐵馬組啊，或者其他嘅一啲嘅市民咧，係對於星期日嘅商學嘅呢個升級行動裏邊嘅一啲做法係有啲不滿嘅。咁會唔會可以同讀者講解下，究竟你哋嘅不滿係喺邊度咧？首先我諗嗰晚有人就話又係熱血公民組織嘅拆大台嘅行動。咁就我自己嘅觀察咧，就唔係，就係即係金鐘有金鐘防線嘅人啦，鐵馬組嘅人啦，甚至乎係醫護嘅人員都對星期日嘅行動係好不滿。咁其實我哋唔係針對商學啦，因為其實我哋好多人都知道星期日包圍政總嘅呢個行動係唔會成功嘅，因為由星期日集會嘅人數嚟睇就知道，我哋係唔夠人去包圍政總，更加唔夠人係留守到嘅。但係我哋都照樣去盡量配合商學嘅行動，因為我哋真係，尤其是最前線嘅戰友，唔忍心
有冇經驗嘅市民同埋示威者會受傷，所以我哋都堅持喺最前線嗰度，盡量做好我哋嘅工作，去保護好嚟集會嘅市民同埋示威者。咁即不滿，我哋唔係不滿升級行動啦，而係即不滿中間冇一個周詳嘅計劃，淨係一句話包圍政總，就等啲群眾自己去做。其實我覺得交俾群眾自己去做係冇問題，不過但係傷害中間有好多所謂嘅規矩，譬如佢話千祈唔好掟嘢唔好做呢樣，唔好做嗰樣。即係當佢哋呼籲咗嘅時候，就會有好多人嘗試去阻止人哋做某一啲嘅動作，但係佢哋唔明白其實即係非常時期要用非常嘅手段。有時候即係我哋唔係主張主動去攻擊警察，不過喺一啲非常時期，我哋必須要以武制暴，咁樣先至可以保護到我哋嘅示威者。仲有一點就係我哋認為長期留守喺金鐘嘅部分示威者，佢哋冇一啲同警察有正面衝突嘅經驗，所以好多時候佢哋一見到警察開始行埋嚟，就尤其是後排嘅，就已經好快拔足狂奔，咁導致就算前面最前線嘅想幫手做一啲防護嘅動作，變咗都係徒勞無功。其實我哋只係想提升翻長期留守喺金鐘嘅村民嘅一啲對抗嘅意識，同埋一啲策略就係咁多。最後想問鄭先生最後一條問題就係經過咗星期一嘅大台風波之後咧，鄭先生你係咪都係會繼續每一日咁樣喺金鐘上大台發言，繼續留守喺呢一度咧？我諗我一直係堅守喺前線嘅一個信念，就係要救得一個得一個，一個都不能少。咁我會將呢一個理念亦都係擺喺金鐘嘅村民，特別係和理非非嗰一班嘅，我希望真係可以叫得醒佢哋，就算佢哋幾唔中意我上大台發言都好，我會盡量用唔同嘅方法說服得一個就得一個。好，今日多謝鄭先生同我哋做呢個訪問。